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嘅塔門歷史同生態遺產嘅保育同埋活化項目嘅講咗第四個啦。咁我哋咧呢個項目咧係由鄉郊保育辦公室鄉郊保育資助計劃咧去資助嘅。咁我哋今日咧嗰個主要嘅內容咧就係會講返一本咧塔門嘅電子書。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咧講一講我哋呢個項目啦。咁其實我哋呢個項目咧就係由鄉郊保育辦公室鄉郊保育資助計劃咧去資助，咁啊為期3年嘅一個項目。咁我哋咧前後咧就做咗一啲生態啦、歷史、文化啦，同埋研究咧塔門呢一個小島嘅可持續發展同埋可持續旅遊嘅。咁我哋咧就住呢一啲嘅研究結果咧，咁我哋就將會出刊一本嘅電子書，咁就會講返我哋揾到嘅生態歷史啦，一啲嘅分享啦，塔門入邊嘅故事啊咁樣，咁啊目的咧就係希望可以將塔門嘅歷史係活化啦，咁保護返當地嘅生物多樣性，提出返一啲嘅管理方案，以減少返人為嘅影響。同埋透過一啲嘅公眾教育，即係好似今日嘅呢一啲講座咁樣咧，就將播嘅信息咧話翻俾市民聽，咁啊令到咧佢哋可以支持翻呢一個可持續嘅島嶼啦。咁所以我哋遲啲咧就會喺我哋嘅社交平台嗰度咧就會發布一個嘅電子書，咁大家就可以係下載翻個電子書咧，咁就可以了解多啲塔門嘅。咁其實呢本電子書咧，咁就會有幾個部分啦。首先會有生態篇啦、歷史篇啦、人文篇啦、旅遊篇啦，同埋一啲嘅塔門故事咁樣嘅。咁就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啦。咁首先問一問啦，即係嚟參加活動嘅朋友仔，你哋有冇去過塔門啦？咁同埋通常會喺塔門做啲咩活動咧？咁塔門呢一個地方咧，好多時我哋一講咧，大家就會有兩樣嘢諗到。第一咧就係草地，第二樣咧就係牛隻啦。咁係啦，咁好多人都淨係即係好多時都會認識到塔門嘅草地同埋呢一個嘅牛隻啦。咁其實咧，塔門上面咧都仲有好多好特別嘅活動啦，同埋好特別嘅一啲嘢可以玩啦，同埋歷史文化亦都好悠久啦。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趁住今日同大家講多啲，亦都可以趁住嚟緊嗰本電子書咧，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塔門嘅大草地，咁塔門英文名亦都叫做 Grass Island，咁就因為佢就係擁有好大片草地而聞名，咁亦都好耐以前咧，就係都因為佢係有呢一片草地啦，咁所以咧就命名咗做 Grass Island。咁雖然而家咧，即係大家都好關注就塔門個草地嘅情況，咁的而且確塔門嘅草地咧，佢係慢慢縮小嘅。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做一啲生態研究咧，可以了解翻咧，究竟呢個草地可唔可以復修啊？或者呢個草地佢誒咁樣嘅情況咧，係一個天然嘅掩體啊，定係點樣？咁我哋亦都可以一陣間再探討。咁塔門嘅特性亦都係四面環海啦，成個島都係俾海包圍住嘅。咁佢嘅北面有海下灣海下公園，西貢西街公園，咁東面咧，即係我哋而家相入面見到咧，嗰一個咧就係開揚嘅大鵬灣，咁所以其實塔門嘅地理位置啦，塔門嘅整個生態環境咧，都其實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再睇一睇啦，咁呢個就係塔門嘅整個面貌喺個地圖嗰度啦。咁大家見到佢好靠近住呢一個海下灣海下公園啦。咁佢自己就係一個島嚟嘅，四面都係環海。咁茅坪山就係塔門最高嘅山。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高嘅啫，最高點咧就係125米。咁我可以先講一講我哋嘅生態調查啦。咁我哋咧就喺塔門入邊咧進行咗大部分嘅即係一啲生態調查。咁因為我哋平時行塔門或者通常大家郊遊咧，主要就會喺塔門下邊，即係南邊咧嗰一個地方嗰度咧，就會係做一啲嘅郊遊啦。咁所以通常我哋行咧就係行下邊嗰個圈嘅。
咁但係咧，我哋咧其實就會係誒。今次我哋研究入邊咧，咁我哋就會包括埋塔門北面，即係一啲我哋平時少行到嘅山啦，同埋喺塔門我哋平時唔會去嘅林入邊啦。咁我哋除咗會人行入去揾一啲動物啊、植物啊、生態之外咧，我哋亦都喺塔門 set 咗一啲紅外線嘅相機咧，就去了解翻佢嗰個生態究竟有啲乜嘢嘅。係，咁呢個亦都係大家比較關注，就係塔門個草地嘅狀況。咁我哋睇翻高空俯瞰圖咧，其實喺1981年嘅時候咧，塔門好多嘅地方其實都係農田嚟嘅。咁所以大家叫佢做 Grass Island 就係因為佢以前大部分都係一啲草同埋一啲嘅農田。咁到1986年開始，我哋見到影像咧，就係開始因為冇咁多人去種田啦，咁所以就慢慢咧，亦都將一啲樹木慢慢生長得高咗啦，一啲灌木亦都越嚟越生越高，咁就變咗樹啦。咁去到1995年、2010年呢啲情況咧，咁我哋開始見到咧，嗰啲樹林亦都開始越生越密啦。咁啊，因為都係啦，農田開始冇乜人去耕嗰個農田啦，咁同埋佢天然嘅演替啦，導致到嗰啲樹咧就會越生越密。咁我哋就變到而家塔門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見到咧，所謂草地生態嘅嗰個部分咧，其實就真係越嚟越少噶啦。咁其實塔門咧，我哋可以將佢簡單分為幾個唔同嘅生境啦，包括草地、樹林、紅樹林、灌木、沙灘同埋岩岸嘅。咁我哋亦都就住呢幾個生境咧，我哋就揾咗唔同嘅專家去探討入邊唔同嘅生態同埋嗰啲生態嘅數量咁樣。咁包括有植物啦、蝴蝶啦、雀仔啦、海洋生態啦，同埋一啲嘅陸上動物嘅。咁我哋整個研究入邊咧，就揾到塔門佢係一共有205種嘅植物，同埋有4種嘅真紅樹啦。咁當中有152種嘅植物咧係本地品種，51種咧係外來品種嚟嘅。咁亦都有一啲品種係喺 Cap 586同埋 Cap 96可以發現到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植物嘅分佈圖啦。咁我哋見到雙子葉植物咧，其實都有超過嘅80%。咁其他嘅一啲植物，我哋都會揾到有唔同嘅一啲數量。咁呢一個植物嘅數量咧，咁其實就係根據我哋做咗超過10次嘅調查咧，去即係揾到出嚟嘅。咁就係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塔門有一啲地方我哋係冇真係入到去睇到，因為都礙於有一啲嘅行唔到入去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哋都唔可以真係完完全全整個塔門咧係可以做到一次嘅大型 research 嘅。咁但係我哋已經盡量咧都 cover 咗塔門嘅北面啦、南面啦等等嘅地方。咁可以咧，同大家講下咧，塔門比較特別嘅植物咧，包括有桃金娘啦，同埋一個野牡丹啦。咁就塔門都幾多嘅，而且其實佢喺春天到夏天嘅時間咧，咁佢開花咧都開得好靚。咁所以我哋都好建議大家可以去到大概4、5月嗰啲時間咧，咁可以去塔門嗰一度咧，就除咗欣賞景觀之外咧，亦都可以睇下呢一啲嘅植物。咁下面嗰個就係香港大沙葉啦，咁我哋都可以喺塔門嗰度發現到。咁香港大沙葉咧，就係香港本地品種嘅一個植物，咁佢開花嘅時候咧，就會好似而家呢張相咁樣開一啲白色嘅花出嚟嘅。係咁，另外我哋都揾到唔同嘅植物啦，包括一啲茄科嘅植物啦，例如顛茄啊、水茄啊呢啲咁樣。咁就即係根據翻一啲即係專家講啦，咁都話啊覺得比較特別就係喺塔門咁細嘅地方，但係都揾到咁多種嘅茄科咧，咁都覺得幾有趣。咁比較大家成日關注到塔門嘅草啦，咁塔門嘅草咧主要就有朝鮮草同埋地氈草呢兩款啦，咁都係會喺塔門嗰啲草地嗰度揾到，咁牛咧都會食呢兩款草嘅。
咁至於蝴蝶方面咧，咁塔門就一共我哋喺我哋嘅research 期間咧，就揾到46種蝴蝶啦。咁包括45種係本地品種，一種係外來外來嘅品種啦。咁當中四個品種咧係喺漁護署嘅名單入邊咧列為罕有或者非常罕有嘅。咁至於嗰啲蝴蝶嘅寄主植物咧，我哋都有可以揾到32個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好相信有一啲蝴蝶咧，其實係喺島上面棲息啦，咁就可以整個佢哋嘅由出世啦，跟住可以到佢哋長大啦，都可以喺個島嗰度停留，因為揾到佢哋啲寄主植物啦，咁佢哋都可以足夠佢哋喺度成個 cycle 咁樣生活嘅。呢啲都係我哋揾到嘅蝴蝶品種啦，可能比較特別就係左上角嘅真灰蝶啦。咁因為真灰蝶就係2021年嘅時候咧，先喺香港首次被發現嘅。咁就我哋就喺塔門都有揾到嘅。咁仲有右下角嘅加灰蝶啦，同埋左下角嘅翠藍眼鴿蝶咧，都係我哋喺塔門嗰度揾到啦。咁亦都係一般係比較少見嘅一啲品種。咁除咗蝴蝶嘅成蟲之外咧，蝴蝶嘅蟲啦同埋蛋咧，我哋都有一啲發現嘅。咁所以我哋喺調查如果有發現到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記錄在案啦。咁就將呢一啲嘅調查嘅結果咧，咁就記錄咗，咁就幫助咧我哋去了解塔門嗰個生態。咁除咗蝴蝶之外咧，咁我哋都有喺塔門上面揾雀仔啦。咁雀仔總共我哋記錄到咧44種，包括6種嘅水鳥同38種嘅林鳥。咁呢啲都係一啲嘅雀仔嘅我哋揾到嘅一啲相片啦。有燕子啊，有呢一個紅嘴藍雀啊，亦都有一啲嘅燕鷗啦，咁就喺上面揾到嘅。係啦，咁上面嗰兩隻咧就係燕鷗嚟嘅。咁喺夏天嘅時候咧，好多時燕鷗都會喺塔門嗰度出沒，咁就佢哋就喺塔門對開小島嗰度繁殖，咁係好多時都會過到嚟塔門嗰度覓食。咁就好建議大家咧喺夏天嘅時候咧都可以坐船去塔門嗰度欣賞一下呢啲雀仔啦。咁因為佢哋咧係候鳥嚟嘅，咁夏天先會嚟到，咁差唔多到冬天佢哋又會飛翻走，離開香港咁去翻佢哋嘅第二個地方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揾到嘅一啲唔同嘅雀仔啦，有啲係冬候鳥啦。咁都有一啲譬如右下角見到嗰個咧，咁就係由我哋紅外線相機影到出嚟嘅影像嚟嘅。咁就喺我哋紅外線相機咧，有時都會有機會捕捉到一啲嘅雀仔，咁唔淨係哺乳類動物。咁如果有見到嘅記錄咧，我哋都會影低。咁至於海岸嘅動物啦，咁海岸動物咧，我哋就喺研究入邊咧，咁我哋就揾到29種岩岸嘅動物，包括一啲蟹仔啊、螺啊、誒、海膽啊等等，係啦。咁呢啲亦都係我哋見到嘅一啲品種啦。除咗頭先講過嘅動物咧，其實咧好多人都好關注塔門嘅哺乳類動物。咁相信大家咧都知道塔門嘅哺乳類動物咧係有牛隻嘅。咁但係其實塔門除咗牛隻之外咧，亦都有其他嘅哺乳類動物。咁我哋一齊睇下啦。咁我哋就喺島度咧就設立咗4個唔同嘅紅外線相機啦。咁就喺唔同嘅地方，咁就影住唔同嘅角度。咁希望咧可以喺夜晚嘅時候咧影到唔同嘅嘢。咁包括我哋見到咧有牛隻啦。牛隻啦，牛隻啦，島上面咧，其實就根據義工嘅數量啦，同埋我哋咧嘅估算咧，其實就有超過24隻嘅牛嘅。主要就係一啲黃牛嘅品種。嗰啲黃牛咧，其實佢哋就主要係以前喺塔門嗰度咧，農耕嘅時候咧就幫手耕田嘅。咁但係到咗頭先講過80年代、90年代開始咧，就冇乜人種田啊。咁所以咧，當其時擁有呢啲牛隻嘅村民咧，農夫啦，咁佢哋咧就將啲牛棄養咗。咁嗰啲牛棄養咗之後咧，咁就喺嗰度島嗰度咧就自由咁樣生長啦。咁所以咧就慢慢直至到而家，我哋都仲見到有一啲牛隻喺塔門個草地上面嘅。
咁啊，除咗牛隻之外咧，咁我哋就仲可以見到有野豬啦，野豬喺塔門呢一個地方嗰度生活啦，係啦。咁呢一張圖片可能大家未必好清楚啦，咁其實咧嗰隻動物就喺左左上左邊呢一度嘅，係啦，左邊。咁我哋睇清楚啲啦，咁其實咧佢就係一隻老鼠嚟嘅，係啦，咁就有一隻老鼠喺塔門見到。咁因為其實我哋喺紅外線相機咧，咁就會將所有嘅動物咧都會記錄㗎啦。咁所以 even 係我哋平時屋企有機會見到嗰一啲嘅老鼠咧，我哋都會將佢記錄在案嘅。咁其次我哋就見到有蝙蝠啦，蝙蝠就係係啦，咁應該係一個谷頭蝠科嘅蝙蝠嚟嘅。咁呢個比較特別啦，咁就係咧，我哋原來發現到咧，塔門除咗牛同野豬之外咧，亦都有一啲比較大型嘅哺乳類動物，包括呢一隻嘅赤驥嘅，係啦，赤驥。咁赤驥咧，我哋相信佢係可以游水嚟到塔門呢個地方，咁所以我哋相信咧，佢都係可能喺度棲息咗一段時間啦，咁佢就由第二個地方游過嚟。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揾到咧，有呢個東亞豪豬。咁東亞豪豬喺塔門亦都係會見到嘅一個品種。咁但係唔係常見咯。咁但係有時我哋都會見到佢哋啲翅嘅。好，咁講完塔門嘅生態之後咧，咁我哋就到講下塔門嘅歷史文化啦。咁其實塔門歷史文化好悠久嘅。咁喺明朝嘅時候咧，已經有喺地圖嗰度咧有寫住塔門，咁但係最早期塔門唔係叫塔門，叫佛塔嘅。咁一陣間會同大家講下點解要叫佛塔。咁去到嘉慶年間，即係清朝嘅時候咧，咁塔門就會的而且確係真真正正咁樣喺呢一個嘅地圖上面出現咗塔門嘅地方啦。咁到後期咧，咁英國統治嘅時候咧，咁塔門亦都係喺地圖上面出現。咁最早期都有叫佢塔門啦，或者叫 Grass Island 嘅。咁頭先講過最早期咧，塔門係叫佛塔啦。咁其實源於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圖入邊呢一個女字疊石啦。咁女字疊石咧，因為咧其實佢好大嚿啦，咁就係塔門嘅一個好 signature 嘅地標嚟嘅。咁以前嘅人航海嘅時候咧，咁佢就未必揾到一啲嘅地方啦，咁所以佢就會喺一啲地方咧認住一啲嘅地標。咁喺塔門呢個位置咧，咁漁民佢哋就會認住呢一嚿女字疊石，咁就覺得佢好似一個佛塔咁樣嘅。咁所以咧，將佢認咗呢一個做佛塔之外咧，咁就將呢個地方命名咗做佛塔啦。咁呢一張相咧，就見到塔門嘅最早期嘅村落啦，咁就係一啲客家人嘅村落嚟嘅。咁呢啲客家嘅村落咧，咁其實就係塔門我哋而家見到佢喺呢一個嘅塔門碼頭一落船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嘅位置，係啦。咁就係啦，咁上面呢張彩色嘅圖片就係而家個樣貌咯。咁呢啲就係一啲客家嘅村落啦，咁亦都有一啲唔同嘅特色啦，咁大家就可以睇下了解一下。咁呢一度咧都有一個好特別嘅，咁見到咧其實咧喺塔門嘅呢一個地方咧，咁有一個比較舊嘅客家村屋咧，咁其實佢上面咧就印有良記旅館呢一個嘅字眼啦，咁其實咧就即係反映咗，其實喺當其時喺好耐之前咧，塔門都曾經係有做過一啲旅館嘅生意啦。咁同埋其實就已經有一啲嘅旅遊活動喺度做噶啦。咁所以我哋就見到有呢啲情況，寫住良記旅館。咁至於佢後邊嗰啲號碼咧，我哋相信係電話號碼啦。咁嗰啲電話號碼我哋都即係都未睇得翻嗰啲顏色。咁所以如果我哋知道電話號碼有幾多個字咧，咁我哋可以推算到佢嗰個年份。咁呢啲亦都係塔門以前好繁盛嘅時候啦，到今日咧就比較平靜啦。到今時今日咧就已經冇乜人喺塔門嘅街坊村海傍街嗰度咧聚集啦。
咁啊，呢度就係塔門現時我哋見到嗰啲嘅情況啦。咁而家我哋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叫涌尾篤嘅位置啦。咁涌尾篤呢個位置咧，咁以前咧亦都係好多漁民喺度泊岸啦，同維修船隻嘅地方嚟嘅。咁之後我哋可以講下瓊林學校。咁啊，瓊林學校咧，其實最早期嘅瓊林學校咧，就喺現時村公所嗰個位置嗰度嘅。咁但係到50年代、60年代咧，五幾年嘅時候咧，因為瓊林學校因為開始多村民佢哋喺度聚集啦、住啦，咁同埋小朋友有讀書嘅需要啦，咁所以政府佢哋就興建咗呢一個瓊林學校喺塔門上邊，咁樣俾村民嘅小朋友有機會接受到教育。咁現時嘅瓊林學校咧，就已經喺2003年嘅時候咧，已經係殺咗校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塔門瓊林學校入邊現時嘅遺址啦，同埋其實入邊都仲有一啲誒比較係80、90年代嘅小朋友佢哋讀書用嘅嘢。咁呢啲亦都係佢哋以前讀書上課嘅情況嚟嘅。咁啊，呢啲相片咧就係由塔門最後一任校長朱校長咧捐出嚟啦。咁就係影返以前瓊林學校佢哋嘅狀況啦。佢哋以前喺瓊林學校嗰一度有呢一個嘅英軍佢哋去探訪啦。咁同埋瓊林學校佢哋讀書嘅時候，學校入邊嘅樣貌嘅。咁呢張相片咧都係瓊林學校，咁啊2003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殺咗校啦。咁啊而家現時咧瓊林學校係被列為3級歷史建築嚟嘅。咁呢個3級歷史建築咧，咁就係源於咧塔門瓊林學校呢一個我哋見到現時寫住瓊林學校嘅牌匾。嗰個牌匾咧就係因為有一個比較特別嘅特色啦，咁同以往其他舊校或者村校佢哋建築又唔同，咁所以咧就被列為3級歷史建築啦。咁除咗塔門瓊林學校係3級歷史建築之外咧，咁其實喺塔門上邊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個嘅歷史建築。咁呢個咧就係2級歷史建築嘅天后古廟，咁亦都係塔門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特色嚟嘅。咁啊，坐落於喺塔門鄉公所嘅旁邊。咁啊，塔門嘅天后廟咧，佢咧入邊有2個好重要嘅即係古物啦。第一個咧就係乾隆2年鑄造嘅一個銅鐘啦，咁就仍然咧都係安放喺塔門嘅廟宇入邊嘅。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乾隆8年咧就有一個嘅葉徐送產碑。呢個葉徐送產碑咧就係全香港最古老廟宇碑記嚟嘅。咁就記錄咗葉徐兩位先生咧就將佢哋嘅資產送咗俾塔門。咁然後咧就後尾咧就因為一啲糾紛啦，咁就告到上去呢一個嘅官府啦。咁官府最後咧就列咗呢個碑咧，咁就去引證咗咧嗰一啲資產係由葉徐兩位先生送出嚟啦。咁就其他嘅人士咧就唔可以盜取呢一啲咁樣嘅資產。咁所以就一路咧喺呢個嘅廟宇嘅牆壁上面刻記咗嘅。咁啊，除咗銅鐘啊等等咧，咁其實塔門亦都天后古廟入邊亦都有好多好特別嘅一啲東西啦，包括可能呢一啲嘅石灣陶瓷啦，一啲嘅木雕啦。咁其實咧都係喺廟入邊咧係好特色同埋係好珍貴嘅。咁大家咧如果上到塔門嗰度咧，都可以係去睇下、了解一下。咁亦都好特別咧，咁其實咧，一般嘅天后廟其實就會供奉，就係大家都知就係通常一位天后娘娘啦。咁但係塔門咧就比較特別，咁啊入邊咧供奉咗2位天后娘娘嘅。咁啊一位就係塔門自己嘅天后娘娘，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屬於深圳鹽田嘅天后娘娘。咁就係因為深圳天后娘娘咧嘅石像咧，唔係石像即係神像咧，就喺海嗰度流落啦。咁樣就後期咧俾一啲漁民救起咗。咁然後咧佢哋就將
呢一個神像咧就放到去塔門嗰度做供奉，咁所以塔門嘅古廟入邊咧就有兩位天后娘娘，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故事。咁亦都講下人民篇啦，塔門嘅漁民新村咧，咁其實就係1960幾年嘅時候咧，就喺塔門上邊就開始有啦。咁因為最早期嘅漁民咧，佢哋全部都係停泊喺呢一個嘅海邊嘅。咁到後期咧，因為佢哋需要咧有一個比較安穩嘅地方咧去居住啦，咁所以咧有一個紐西蘭嘅教會咧就興建咗呢一個即係資助佢哋咧，咁就俾佢哋可以興建咗呢一個漁民新村，就喺呢一度。咁榕樹村亦都係一條塔門上面比較特別同古老嘅漁村嚟嘅。咁除咗天后古廟之外咧，咁其實塔門上面亦都有其他嘅宗教信仰啦，包括基督教原備救恩堂啦。咁基督教原備救恩堂咧，咁其實就係一個基督教嘅教會喺塔門上邊興建嘅。咁就比較特別就係大家成日都以為啲漁民佢哋就淨係信奉天后啦。咁其實有一部分咧漁民咧，其實佢哋就會信奉呢個嘅基督教嘅。因為其實以前嘅教會咧，亦都喺唔同嘅鄉村啦、漁村咧，佢哋嗰度就傳道，咁亦都有好多嘅漁民咧，佢哋因此咧就係信奉咗佢哋呢啲嘅教派，咁所以塔門上面咧就亦都有一啲係信奉基督教嘅。咁除咗頭先講過嘅一啲漁村文化歷史之外咧，咁原來塔門好出名咧，都係有一個好特別嘅食物啦。咁就係呢一個鮑魚糖水同埋呢一個嘅海膽都係塔門好特別。咁因為以前嘅塔門有好多鮑魚，咁多到啲鮑魚咧，啲漁民佢哋攞嚟煲綠豆沙，咁就變咗咧成為咗而家嘅鮑魚糖水啦。咁除咗食嘢之外咧，咁塔門露營亦都係塔門好特別，大家會做嘅事啦。咁呢啲亦都係好多遊客都中意喺塔門嗰度露營嘅。咁但係咧，露營好多時咧都會產生一啲狀況啦，包括踩爛草地啦，令到草地咧壓力負荷太大啦，亦都引起好多垃圾會周圍抌咗啦。咁當有呢啲垃圾嘅時候咧，好多時就會吸引到牛隻同埋野豬咧去食咗呢一啲唔應該食嘅嘢，或者咧佢哋會誤以為呢啲垃圾係食得啦，咁就會引起到一啲環境嘅問題啦。咁除此之外咧，塔門亦都有一啲好特別嘅地方啦。咁例如塔門有一啲海啦，有時有啲人咧都會喺左手邊呢張相嘅海嗰度咧玩浮潛嘅。咁中間嗰個就塔門嘅龍頸根。咁塔門龍頸根咧就係一般遊客比較少會去嘅。咁因為佢冇一個好合適俾大家郊遊嘅路徑同埋地段。咁但係我哋都好即係覺得呢個地方都好靚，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需要去咧，咁啊必須要有好充足嘅配備裝備先可以去到咯，咁大家就要小心啲行事，咁就因為始終佢冇一個鋪得好靚嘅地方。咁塔門除咗睇好靚嘅海之外啦，女子疊石之外咧，咁亦都有燕鷗咁啊！燕鷗就期間限定啦，喺夏天嘅時候先有得睇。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話想了解多啲或者睇燕鷗咧，咁可以喺夏天嘅時候咧去到塔門。咁只要你喺黃石碼頭坐船入去塔門咧，咁其實中途已經會見到好多燕鷗咧，會追住大家啲船尾噶啦。咁所以大家都唔使話特登租船出去睇，咁你只要係途經嘅時候咧，都一定會見到噶啦。咁我哋亦都製作咗一個遊覽地圖係塔門噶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想了解多啲，或者想喺塔門度自由行咧，咁你哋都可以 download 呢個嘅遊覽地圖。咁 download 咗之後咧，咁啊可以沿住咧就行嘅自己，係啦。咁塔門其實就係一個好值得保育同埋探討嘅一個地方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保育同愛護呢個地方啦。咁就
呼籲大家啦，就唔好燒地啦，咁啊或者直接喺草地上面生火啦，因為咧有可能咁樣直接燒地咧，會導致到山火之餘咧，咁其實咧燒完嘅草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難去再生長，咁所以我哋都唔希望見到塔門個草咧繼續爛落去嘅。好，咁啊玩一啲小遊戲啦，咁啊同大家可以探討下啦。嗱，咁我會同大家講埋個答案嘅。咁喺明朝粵大記嘅廣東沿海圖咧，咁塔門係記載做乜嘢咧？咁其實咧塔門咧就會係記載成為佛塔嘅，係啦。咁因為最早期咧，其實塔門喺明朝咧係叫佛塔，而唔係叫塔門嘅。咁啊，香港有一塊現存最古老嘅碑記啦，咁個名叫乜嘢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喺翻天后古廟入邊揾到嘅。咁呢一塊碑記咧就係叫做葉徐送產碑啦。咁而塔門天后廟咧現時嘅歷史評級係幾多級咧？咁我哋可以睇到塔門天后廟嘅歷史評級咧係第二級嘅。係咁啊！塔門打醮咧，頭先我哋冇講過，咁但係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塔門嘅太平清醮咧係每10年打一次，咁對上一次咧係2019年，咁所以咧塔門嘅下一次太平清醮咧將會喺2029年嗰度咧再次進行噶啦。係啦，咁涌尾篤咧，咁又頭先都講過啦，咁有一啲漁船咧，佢哋好中意喺嗰度聚集同埋泊岸嘅，咁咧以前係一個船廠嚟嘅。咁瓊林學校喺幾時正式停辦呢？答案係2003年。喺2003年嘅時候咧，就最後正式停辦。咁當其時咧，最後一年畢業咧係由1個同學仔畢業嘅。咁咧度亦都係比較特別啦。咁以前咧原來咧有一位爵士亦都曾經去到塔門咧送咗一啲嘅電器咧俾當地居民嘅。咁因為當年咧塔門最早期咧未有電，咁後尾駁咗電之後咧，咁所以咧就送咗一啲電器上去。咁呢位爵士咧就係嘉道理爵士啦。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傳說啦。咁就咧傳說咧有一個塔門洞嘅喎。咁塔門洞咧佢就喺塔門面向住大鵬灣嘅方向啦。咁咧相傳咧呢個塔門洞咧係可以通往去天后廟嘅。咁就喺天后廟天后娘娘咧個神台嗰度咧，咁就相傳咧可以打開，然之後咧就可以去到塔門洞嗰度嘅。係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啲問答環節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隨便發問啦。咁有關塔門嘅問題咧，大家都可以問我哋嘅。咁亦都今次咧，多謝大家參與我哋今次嘅呢個講座啦。希望大家咧睇完呢個講座咧，都了解到關於多啲塔門嘅嘢啦，同埋咧對於塔門咧有更加深嘅了解。咁如果大家之後有興趣咧，自己去塔門咧，咁都可以跟住我哋啲地圖咧，自己去參與去玩咁樣嘅。所以多謝大家啦。thank you。